嘅氣球同埋玩具單車。你咁想嘅借唔到俾我嘅？係咯，我哋1、2、7嘅我哋嘅紙飛機班啊，我哋仲會學點樣飄色，點樣做飛機漂移，同埋鷹飛行嘅。啱啦，呢位小朋友，我哋嘅導師你而家就有啲去介紹一下啊。好啊，嗱呢個紙飛機班咧，其實咧我哋教啲基本嘅紙飛機嘅基本技巧啦。另外有啲比較難度高嘅飛機咧，我相信有啲小朋友未必識接嘅，咁因為佢可能已經失傳咗啦，所以而家我就教翻啲小朋友接啲好啲嘅飛機咧，就可以喺空中飛得耐啲啦，可以持久啲同埋飛得遠啲嘅。咁咧其中有一款咧，其實係舊年咧喺科學比賽裏邊咧，中學組設計出嚟嘅漂移飛機，所以嗰隻飛機又難度幾高下嘅，所以我都會教埋嗰個啦。咁你就而家買個關子先，咁就交俾思怡啦。喂，蘇源你做咩啊？我扮緊葉問咯，知唔知啊？好，蘇你唔好教啦，教埋我哋街坊啦，我哋有律師證。師傅係啦，我哋點好㗎？不如我哋睇我哋點。而家有請叻仔！各位同學，我哋徒弟去表演詠春，而我哋暑期亦都會有班詠春班，有2班詠春班。哇，叻仔叻仔叻仔，慢慢啦。係，喂，冇跌到得啦，千祈唔好跌到啊！